乜嘢叫做 meaning of your work 咧？大家成日話啦，我要揾工作嘅意義啦。咁我想話咧，工作意義咧好簡單咧，係有兩個元素嘅啫。第一係有乜嘢係令你開心嘅。第二係有咩令到咧你身邊嘅人開心嘅，只要你能夠 fulfill 到呢兩個 criteria 咧，嗰件事就已經係非常有意義㗎啦。咁即係咩意思咧？首先啦，你做嘅嘢有邊啲嘢你係真係 passionate 嘅咧？嗱，大家諗諗啊，有冇嘢咧你係好 passionate about， 但係你覺得係 meaningless 㗎？應該唔會有嘅。即使你好 passionate about， 淨係坐度睇 Netflix 咧，人哋問你點解你成日睇 Netflix 啊？有意義咩？有。你只要中意就係嗰個意義嚟㗎啦嘛，所以係一定有嘅。所以你嘅 passion 咧，嗰個對於你嚟講必定係 meaningful 啊。所以你唔使問人哋咩係 meaningful嘅，最緊要 what something means to you 嗰個先係最緊要。第二啦，會唔會為你帶嚟 growth 咧？你諗翻啦，人生整體嘅流程係咩咧？係一個 growth 嘅 cycle 嚟嘅。所以任何嘢咧，能夠令我哋自我有提升、自我有成長咧，都係會令你開心嘅事情。所以你話啦，突然間我幾廿歲咧 pick up 彈琴喎，彈到音你都好開心嘅喎，因為嗰個係 growth 嘅感覺嚟㗎嘛。咁而家你做嘅嘢係咪俾到你不停 grow 嘅一個感覺咧？跟住啦 ，satisfaction， 咁呢個咧係你自己 feel 到嘅。每天工作完咗，除咗疲累之外，有冇一個 sense of I did something good 咧？嗱，呢個咧純粹係個人嘅 perception 啫。總之你做嘅嘢你自己唔覺得開心咧，你係冇可能覺得有意義嘅。好啦，意義層次更高點係咩咧？係除咗令你開心咧，亦都會令你身邊嘅人開心嘅。咁就係點咧？首先啦，你知唔知道你做嘅嘢係為對方帶嚟啲乜嘢嘢嘅 value 先？呢個好直接嘅，係咪？好啦，如果你為公司 sell 啲嘢嘅，咁我想問下，你嘅產品係咪攞嚟幫人㗎？咁應該你都要 feel 到係幫緊人，你先至會覺得好有意義去做㗎嘛，係咪？不過以前啦，我做藥廠咧，我真係有機會同嗰啲做 sales 幾年嗰啲人咧，我話：喂，阿華哥啊，點解你做20幾年 sales 做得咁有熱情嘅？佢話：咁 Gary， 我覺得我哋藥廠啲產品好啊嘛，咁我賣得多人食嘅，咁身體健康啲，咪同屋企人開心啲咯。嗱，呢個係你嘗試 relate 嘅方法嚟嘅啫，但係 somehow 真正嘢嘅意義咧，係一定會 link back to 身邊嘅人嘅。等於啦，如果大家睇過 I Am Legend， 睇過嘛係咪？嗰個咪終極冇意義咯，因為 Will Smith 即使得到全世界 resources 咧，係冇人同佢分享啊嘛。所以啦，你係 create 咩 value 俾人咧？同埋任何人咧都係 seek 緊 for impact 嘅。你做呢件事，無論係對你嘅團隊有咩 impact 啊，對你公司有 impact 啊，或者對社會有咩 impact 啦，甚至乎啦，好多人即使你好辛苦做一份你唔中意嘅工作嘅，可能你諗緊咩咧？呢件事係為我屋企有 impact 嘅，係咪？一定係個 impact 係 drive 緊你嘅。咁再次啦，而家你揾呢件事係咪為身邊嘅人可以帶來到 impact 嘅？而當然，我諗任何人咧都會希望有多啲 appreciation。咁你做嘅事，你 feel 唔 feel 到個 appreciation 咧？如果未 feel 到嘅話咧，可能都會爭少少嘅。嗱，所以啦，我想朋友們諗諗呢件事咧，喺我個人角度覺得，無論你係創業又好，無論你係打工又好，幾時會成功咧？如果你去做一件事，係你又做得開心，人哋又好開心，你去做嘅咧，咁呢件事就一定係一件非常好嘅事啦。你諗下邊一個成功嘅人唔係嘅，係咪 ？Steve Jobs 好中意整電話嘅喎，咁點咧？個個又出用佢電話喎，咁咪點咯？其實你簡單諗就係呢兩個元素嘅啫。雖然簡單啊，但我想問你啦，有咩嘢先至可以幫你 connect 到嗰個 point 咧？所以啦，嗱，容許我咁樣簡化呢件事啊。所有講嘅嘢咧係純粹我個人嘅體會同埋 perspective 嚟嘅啫。如果你真係問我乜嘢叫做工作嘅意義咧，你做得開心就係有意義。咁我想問你，你要做乜嘢先至開心咧？就係 click 翻你之前講。